啲朋友話又要返工，返嚟夜晚又要煮餸，真係好辛苦。買得外賣多，街食嘅嘢有時味精又多喎。嗱，咁今日咧我就介紹一個咧非常容易做、省時間、省功夫嘅呢個香茅烤雞髀肉啦。嗱，咁我咧就去買咗4嚿嘅雞髀肉翻嚟啦，新鮮嘅。咁呢度有骨咯喎，咁約莫就600g 到啦。咁你去完骨佢咧就1磅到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將個中間個骨咧就拆咗出嚟先。咁就起咗嗰嚿骨。嗱，咁起咗骨咧，咁就變咗咧，我哋焗嘅時候咧就易好多啦。佢易熟啦。咁至於佢側邊嗰啲肥膏，你咪自己跟，即係你唔中意咁肥，你可以起咗佢啦，你可以切走佢啦。嗱，咁我就中意連埋個皮嘅，咁我最多係切走一啲側邊太多嘅肥膏嘅啫，個皮我就會留翻。嗱，咁做好晒4嚿之後咧，呢啲唔要咯喎。呢啲我已經去咗㗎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咧會落一啲料。呢度咧就有1茶匙嘅香茅碎㗎。咁呢啲香茅碎咧，你可以喺自己買個香茅翻嚟磨啦，或者你喺超市咧佢有得賣嘅，喺佢冰櫃度咧就有呢啲香茅碎賣㗎啦。咁你買翻嚟之後咧，你自己想用幾多，咪刮佢出嚟又得，刮佢出嚟開冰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有1茶匙嘅薑蓉。嗱，咁我又擺咗落個雞髀肉度啦。嗱，跟住除咗香茅碎之外咧，我仲會加少少香茅粉。嗱，呢個超市有得賣㗎啦。Lemongrass 一包包喺香料嗰度賣嘅。我就會加半茶匙嘅香茅粉。咁如果你話我淨係用香茅粉得唔得啊？得，咁你唔落香茅碎，你落多少少咯，落夠1茶匙咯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落半茶匙得啦。跟住咧就加少少嘅胡椒粉，白胡椒粉1/8茶匙到啦。晒喺啲雞髀肉度，然後咧檸檬汁啦。咁如果你散時嘅，你可以買超市呢隻檸檬汁啦，開好晒就落1茶匙到。嗱，呢個半茶匙，咁我2次，咁咪1茶匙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就攣下啲雞髀肉啦。嗱，咁自己攣勻佢落手，等佢入味啲啦。咁啲聲除添啦，攣勻佢啦。去咗骨咧就好容易入味。咁我哋一間焗咧都唔需要焗好長嘅時間。咁有時我哋咧就都希望咧做到一啲食物咧又易做啦，又好味啦，又唔使話好多功夫。啲肥膏唔要啦。咁我攣下嚿雞髀啦，洗一洗隻手先。咁跟住我哋喺另一邊咧，喺個碗度咧，揾個碗就開個醬汁。嗱，個醬汁咧我就會用料酒。2湯匙嘅料酒。魚露1湯匙，2湯匙嘅生抽，然後咧就再加多1湯匙嘅蜜糖。1湯匙蜜糖落去啦，刮翻佢出嚟啦。跟住咧
將頭先嗰啲雞髀攪勻個醬汁先，爭啲唔記得咗呢步。仲有一樣就係1湯匙嘅老抽。之後呢，攪勻咗呢個醬汁啦，就將我哋頭先嘅雞髀肉呢擺落去醃咯喎。盡量咧等佢勻勻啲。咁你見到個醬汁呢就冚住晒啲肉啦。咁我哋就由佢醃啦，就醃佢至少1個鐘頭，等佢入味。咁我哋揾個保鮮紙包好佢，咁就由佢醃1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拎去焗啦。嗱，1個鐘頭後，我哋將醃好嘅雞髀肉呢就鋪咗落去，咁醃嘅汁呢都淋埋上去啦。咁就我而家預熱緊個焗爐400度，咁只需要呢約莫係20分鐘就得㗎啦。好快就20分鐘啦，就係呢一個華氏400度，攝氏即係204度到。咁呢，如果你見我呢邊咧就準備咗碟菜，通常我用生菜絲嘅，不過今日冇啊，有包 coleslaw 沙律喺度，咁咪用呢個椰菜絲咯。咁咧你擺上去就已經係一餐噶咯喎。但係你話我想佢再靚麗啲得唔得咧？得。如果你想佢個皮靚啲、好睇啲，或者再甘香啲咧，嗱，咁我嘅手法就係掃一層蜜糖上去個皮度。你個蜜糖太結嘅話咧，就加少少水。掃佢，然後咧就拎翻去個焗爐度，開着個焗爐1分鐘，拎翻出嚟咁就得㗎啦。就好似我哋平時燒烤燒好都會掃陣蜜糖咁啦。咁你如果冇咁攰嘅，咪做埋呢個步驟靚啲咯。如果你話好攰咧，就即刻可以咧。我平時咧就會切開佢一條條，然後擺落嗰啲菜度，咁就上一碟㗎啦。咁好啦，我拎翻去個焗爐度咯喎。咁樣做呢，佢就會靚啲啦，色水同埋呢出嚟嗰個味道呢都會再甜少少咁啦。係咪靚啲呢？靚啲呢，個雞扒落埋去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切咗好佢上碟啦。晒咯喎，幾靚！揾個西過嗰個，咁啊淋喺面。咁你啲菜咧都有埋味啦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你今晚咧就已經有好味嘅香麻燒雞啦，大家可以試下㗎。